係幾時起㗎？好耐啦。廿幾年啦。哦，廿幾年睇過其他好多醫生啊。係啊。西醫又睇過。係啊，乜都睇過。都喐都喐唔到隻手指啊！係半年前開始，啲手指冇力啦。冇力，喐唔到。咩叫成嚿骨突咗出嚟啊！咁依家咧幫你醫咗10零次到咧，開始隻手指喐唔喐得到啊？喐到。喐到幾好，你喐俾我睇下。揸到筷子，之前揸唔到。揸唔到筷子。係啦。咁啊中一嚿，咁啊再睇翻 X 光咧，嗰度咧又已經生埋咗、結埋咗，呢度又係骨與骨之間咧，亦都係黐埋晒。咁依家我用小針刀同埋，但係將來做埋健筋刀咧，咁就十全十美啦，比較好好多啦。咁依家嚿骨咧醫咗10零次到啦，咪細咗好多啊？係啊，細咗。OK。咁依家咁屈你隻手屈唔屈到？OK，掂啦。你伸隻手指話係 OK。我盡力幫你醫翻個原理啊。OK。咁你睇過其他中醫西醫睇過？睇過啊，都唔得。都唔得，針灸咧？針過好多次都唔得。好多次都唔得。OK。